直都未有機會同佢翻成大網上同佢一齊去。去冰島啊！哦，好。去冰島講咗好耐。我哋上次飛緊嘅就點解係冰島嘅咧？因為佢始終冇同阿 J 一齊去。後尾發展埋多啲人同你一齊再嚟，跟住慢慢問啊，你有冇興趣冰島啊？因為得佢同阿 J 好有共鳴，咁可能其他人未問嗰啲咧就係好啊，即係認過下係咪？咁點解唔想去呢個地方？好靚啊嘛，純粹係因為其實我哋好似你咁靚。一時間多謝，因為我哋之前去團中其實一齊出去玩啊，或者出國其實係好開心嘅，同埋自己可能如果可以我哋自己出去嘅話，可能揾埋啲識揸車嘅人自駕遊嘅話，可能嗰件事再好啲，因為上次係 Stanley 係司機有 Uber 司機咁，咁你要揾多啲喎，得佢一個揸入。阿張都得，哦，所以可以交係啦，係講好咗對象㗎啦。OK，最多加埋個對象都可以嘅。係，咁就輪住佢哋一輪考，你哋負責。我就喺後邊靚靚咁樣播歌就得啦。係，影相同埋瞓覺。係啊。OK，咁你有冇話有一件事好想一齊做？我就最想同 Jerry 去旅行，係因為我對上一次同 Jerry 去旅行係好耐之前啦。其實你上次同我講話對上嗰次去旅行應該唔啱，因為我哋之後再有去過一次，不過唔係我哋兩個單獨咁解。係咯，我哋去過好多次日本嘅。唔係，我哋對上一次旅